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咁今日呢就會整朱古力鬆餅，好簡單㗎咋，只係需要幾個步驟就可以整到㗎啦。咁材料呢就有呢啲，首先就要將糖加入去牛油入邊，然之後打勻佢，直至佢變成絨毛狀。然之後就可以加雞蛋同埋鹽落去一齊攪勻。咁打勻咗就可以混合麵粉、朱古力粉同埋發粉，然之後塞入去麵糊入邊，然後再攪拌至冇粉粒。咁攪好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分兩次加入牛奶，然之後再撈勻佢。然後就可以加埋雲呢拿香油，再攪勻。最後加埋朱古力粒就得㗎啦。之後呢，就可以將麵糊放落去蛋糕模入邊，咁放8成滿就可以㗎啦。如果鍾意嘅話呢，就可以喺面頭加啲朱古力粒。之後就放入焗爐，用200度焗25分鐘。咁話咁快，我哋嘅朱古力鬆餅就完成啦。咁等我切開佢先。好香啊！希望大家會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